我係聖安多尼中英文幼稚園麗城花園 Josephine 校長。我哋學校咧嘅 slogan 咧就係 Learning Smart with Joy and Fun。咁我哋咧學校嘅小朋友咧，我哋一定要佢玩得開心啦。咁開心之餘咧，一定要係 smart， 就係要醒目啦。咁點樣為之小朋友學習係又開心又醒目咧？即係話佢哋一定要有佢哋嘅自信心啦、創意啦、解難能力、分析能力，特別當然係個語文表達能力，我哋都十分之重視啦。咁喺一個尊重小朋友嘅環境底下咧，我哋係俾每一個小朋友充分發揮佢嘅潛能，就好似而家呢一塊 board 咁樣啦。Everyone is unique。咁其實我哋學校咧認為喺嗰個課程裏面，我哋2至6歲嘅小朋友咧，我哋認為學第2語言嘅黃金期，因為我哋而家即使係 N 班2歲嘅小朋友啦，咁我哋已經學緊廣東話、英文、普通話同埋日文噶啦，咁所以2至6歲嘅小朋友咧，無論喺嗰個語音嘅發音裏面嘅發展啦，或者佢個模仿語文嘅能力，都係一個好適合嘅黃金期。咁咧，如果喺我哋學校裏面咧，培養小朋友嘅語文能力，首先我哋一定要係營造一個充滿好有興趣、好有樂趣嘅一個嘅環境嘅氣氛。我哋學校好中意成日講一個字叫做 chill 嘅，咁所以咧，我哋嘅小朋友一定要喺一個好放鬆、好 chill 嘅學習環境底下，佢自己自願咧有一個好高嘅學習動機去探索唔同嘅，無論係語文啦或者其他唔同嘅新事物。咁第二咧，我哋會俾好多嘅語境。咁如果係英文嘅方面咧，我哋無論係我哋嘅課程啦，我哋中英文對照嘅，咁我哋學校嘅佈置啦，亦都係咧係一個中英文啦，小朋友咧係隨時隨地咧都可以睇到中文啦同埋英文咁樣嘅。咁無論係一個單字啦、句子啦，咁佢哋咧都充分咧，如果對嗰個一樣嘢有興趣嘅時候咧，我哋咧都會係同小朋友去學習同埋探究嘅。參加咧比賽同埋表演，我哋學校咧絕對係一定咧係俾小朋友好充分嘅機會去參與㗎。因為剛才都講到啦，我哋學校嘅理念係每個小朋友都係 unique， 佢哋一定係有佢哋嘅才能或者才華嘅。咁有比賽同埋係表演嘅話，就正正係一個好好嘅渠道，俾小朋友去充分表現佢嘅自信心、佢嘅能力、佢嘅潛能。我哋咧培養小朋友嘅英語嘅能力嘅心得咧，就係我哋都係要喺一個好開心、充滿樂趣、一個喺個生活嘅情景嘅學習嘅背景底下咧，讓小朋友好自由、好 chill 咁樣咧，讓佢係有一個好高度嘅動機去。唔會怕醜去講英文嘅。咁另外咧就係喺個課堂嘅課程設計方面啦。咁我哋有外籍老師咧係英語嘅英語課，咁包括係phonics 啦，咁同埋咧一啲日常生活嘅用語啦，同埋咧一啲英文嘅遊戲嘅。咁另外咧頭先提及到啦，表演比賽，咁我哋都會有好多嘅機會俾小朋友咧係除咗喺校園裏面咧去講英文，亦都會咧走出校園，咁就去唔同嘅一啲嘅表演同埋比賽，讓小朋友咧去講英文嘅機會。例如我哋有參加英文歌唱比賽啦，咁我哋過去咧亦都試過咧做一個音樂會係 live band 嚟嘅，小朋友唱英文歌啦，現場唱英文歌喎，呢個機會都唔係間間學校有機會㗎。再另外咧，我哋今年咧都賣個關子先啦，我哋咧喺聯校畢業典禮咧會唱 musical 啊，咁亦都係咧全英語咧去講説話做 MC 同埋去唱歌嘅。咁呢一啲都係一個頭先我所講一個好有語言嘅刺激嘅情況底下，係俾小朋友咧去更進一步去發揮同埋係有自信咁去將佢嘅英文能力去表達出嚟嘅。